你好啊。你好嘛，OK，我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叫阿一啲，你可以嗌我一啲啊，一弟，OK，幾多歲啊？而家我51歲啊，51，你健康係咪？而家仲健康㗎你？我健康啊，哦，係啊，睇得出嘅，你健康同埋開心嘅係咪啊？51歲，結咗婚嘅，有冇小朋友姐姐？結咗婚啦，有一個仔一個女，幾多歲啊？你個仔女？我個仔係27歲，同埋我女係嗯，18歲，哦，結咗婚未啊？你個仔？未啊，未啊差唔？OK，多啦，差唔多，差唔多要孫㗎啦，係咪？OK，嚇，姐姐，係你嚟香港都好多年啦，係咪？之前都係新加坡十先嘅。六年啊，十六年一個老闆嘅。哇，咁好啊，16年，咁點解唔做啊？姐姐而家大個啦個仔。因為佢想搬走啊，搬去英國，跟住因為兩個仔都全部大個仔，跟住去想搬去英國嗰邊。哦，relocation 係英國，好。係OK，姐姐你都有好多經驗喎，喺新加坡5年啦，喺台灣6年啦，係咪啊？係第一啱嘅，次係新加坡嚟2099年，sorry，1995年到2000係年照顧兩個小朋友，13、18。係好，咁係。跟住嚟台灣係照顧，都係照顧 BB 係咪啊？8個月，呢啲八個月啊，係咯，八個月八個月。我知嗰度6年咯。哦，8個月，不過仲有一個小朋友13歲嘅，之前係咪啊？BB 咁係樣。佢哥哥係啊。OK，咁你而家係大埔做到16年，做個 BB 到而家個仔都係17年啦，係咪17歲？係OK，係，咁你之前都同佢一齊瞓啦，或者自己有間房啊？姐姐係大埔，我同佢一齊瞓。同佢一齊瞓啊？咁而家大個都同你一齊瞓？而家唔係，而家因為佢哥哥而家喺英國讀書嘅，跟住佢自己房咧，佢瞓喺自己房，跟住我都而家自己瞓覺噶。自己瞓覺嘅，OK。咁我想問係係咪照顧兩個小朋友嘅係大埔？係哦，呢次你啱啱啱啱都你嗰陣，嚟我知顧，係啊，啱啱都嚟之前咧係嗯7歲嘅，7歲跟住咧兩年嘅我喺嗯，呢度，跟住我知顧啱啱 BB 出世嘅，到而哦。家嗰個 BB 13歲嘅，係咯，13歲，咁哥哥係係咯19歲到啦，20都有啦，差唔多係咪？40咯，係咯，係啊，20都差唔多二有啦。好，十歲咯，咁20嗰個大個係啊係啊大個嗰個而家係英國讀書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好 OK。咁你應該呢兩個小朋友都好錫你啊，姐姐係嘛？你照顧佢咁多年。佢好食你啊，好食我，同埋咧，嗯，我冇放假，因為如果我放假，佢唔俾我放假，跟住就得叫我喺屋企咯，都幾哦要俾錢我咁樣咯。哦，都幾好啊，其實你老闆都幾好啊，係咪啊？佢係咪中國人啊？中國 O K 人或者 啦，mix 㗎？呢個老闆？唔係佢係中國人嘅，哦，中國人，不過佢嘅有親戚啊，或係者係屋企人都有英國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，OK。咁姐姐，如果你要買餸啊、煮飯都要嘅。係我都煮咁平時，飯煮嗯，餸買餸咁樣咯，咁平時小朋友中意乜嘢我自己食咩㗎？做嘅。小朋友中意食咩㗎？大個嗰時乜嘢全部都食嘅，但係咧細個啲咧中意食海鮮嗰啲嘢咯，哦，應該你好叻煮飯喎，姐姐，你好叻煮餸喎。都 O K 嘅。係咯，OK。咁姐姐你驚唔驚狗啊？我驚狗嘅。貓咧？貓？咩喵？貓唔驚，但係咧，好似點嚇，樣啊？我唔中意有嗰啲嘢咯，哦，你有毛毛唔，嗰啲啊，哦真係哦好似好驚咁樣啦。哦，所以你唔係特別中意動物嗰啲嘅，其實又唔係驚，不過唔係幾係係中意係嘅。OK，姐姐，咁係我想問，係喎，sorry，你老闆送 relocation 喺英國係嘛？你唔續約，係搬係去英國。好，OK，咁姐姐係你而家大埔呢個有冇使唔使洗車啊？嗰啲有冇啊？有有啊冇有有，㗎？我都有洗要洗，淨係啊，嗯。有兩架
車嘅。兩架車，OK。咁之前啱啱你嗰陣小朋友因是兩個好曳啦，有冇扭計啊？第一次嗰個咧會曳嘅，但係咧嗯我冇辦法，我嗯，慢慢講嘢咧，同佢講嘢乜嘢，跟住佢慢慢都識我，跟住冇事噶啦。哦，越嚟越聽話啦，同你都好熟啦，都好支係啊係啊，持你咁樣嘅。好，係好，OK，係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你啊，好，拜拜，唔該晒拜，OK，拜。拜拜。